係魔怪，真係係一個德國人開檔，真係好醒目。日初，同埋居會有一個係 hot white wine lemonade， 係只要買熱嘢咧就會得嘅。Pretzel burger， そうだよね。甘くて。只係魔怪6搭1 ，OK 啊。做生意嘅嘢啊，分國界。你見到我覺得好似係啲德國人或者歐洲人攞咗佢嗰套過嚟呢度，跟住好賺錢。嗰啲係 all around the world 咁樣去做生意，或者佢暑假嘅時候就去澳洲開檔。而家係有少少落緊雨。如果而家有個 Stanley Mug 裏邊有熱嘅紅酒，我先唔用嗰啲紙杯，一俾完錢就即刻凍咗。真係幾好氣氛，但係以我嘅性格唔會落嚟買嘢食，又唔會落嚟排隊，係通常都係食飽之後先至嚟。氣氛好好。想有節日氣氛，可能都係我哋德國或者札幌。點解德國？政治正確，唔傾呢啲。細個第一次見呢啲咁嘅有雪飄落嚟啦。飄雪嘉年華，我記得係我小學嘅時候喺紅磡體育館做過一場咁嘅遊戲攤位啊、show 啊，咁樣有啲咁嘅雪飄出嚟啊，收入場費啦。但係其實我玩得最開心係第一次玩Go Kart。即係高卡車，就係中意揸車。嚟到呢邊就應該係燈飾，我諗冇雪雕啩，都未到雪雕嘅 season。雪雕嘅 season 咧係2月，好似係2月，即係1月底2月最凍嗰陣時候。
東北人都有聽到幾個，港女聽到一個，幾多港女？有嗰啲魔幻卡通音，真係㗎？哦，點解嘅？我擘大口係咪可以食佢啊？冇喎，食唔到喎。就咁企喺度擘大口得唔得？我成日企喺度擘大口睇下食佢幾多，睇會唔會避開我咧？係咪啲飄雪係會喺你個人左右兩邊飄開㗎嘛？好似係唔會直接撞入你個身嗰度。擘大口成日食唔食到？冇噃。我就話點解人喺度講嘢係影相？哎呀，好笑啊！又係班仔，係咪又係班仔？好似唔係。已經有班學生妹好好笑影相。應該點？はい、次の方どうぞ。佢哋嗰啲魔聲咧好搞笑。はい、ゆっくり上がってくださいね。嗰啲咩咩嗰啲聲，好似好有禮貌，但係其實就反晒眼。啲 photo service memory photo card with your photo free 咁好。喂，嚟啊！一隻試下。我真係買咗個番薯食，就喺大通公園同埋平時塔下邊買咗個好甜嘅番薯啊！Original 報紙包，快啲食晒佢，咁咪好快就凍，又幾好聽喎，唱得，雖然唔係現場。唱緊咩？熱番薯500元，熱番薯好好味。而家行去小利路，唔影得耐，隻手就嚟凍到豬豬咁，快啲戴翻個手襪先。而家係大通西3同應該係閱兵，好似行咗2條街。拜拜。李小璐商店街。真係撞落塊面度啊！咁而家擘大口啊！冇嘅黐仔。我哋由第1跟住之後行完都攤，一路行到落去6啊，或者。
我啱啱走出呢個大通公園，諗住向小利路嘅方向行，但係咧因為我電話冇電，但係咧攞個叉仔出嚟嘅手就會凍到豬豬。忽然間聽到一首歌喺度啊！呢首歌係賣番薯嘅歌，我有啲飽，但係我係咪應該拎個番薯行呢？細嘅要500yen， 5、6、70yen， 好香啊！但係好想食啊！不如試一個啊！但係日本係咪唔可以邊行路邊食嘢㗎？好似真係唔得㗎喎。但係我又真係覺得有個熱嘅番薯，我真係好開心喎！諗太多啦 ，Go for it！ 8個人呢啲咯，得，去。仔啊！你睇下佢，而家我走啦。係啦，呢個 video 咧，你會聽到不斷聽到唰唰聲，但係咧索鼻涕嗰啲聲，因為唔係淨係我，周街都係咁，同埋咧。會有陣時咧，嗰個畫面咧會喐下喐下，喐得好緊要嘅原因咧就係咧，好容易就會跣腳啊！我應該去邊邊先咧？我哋跟住個人潮去呢邊。呢個係2024 Christmas 市集 in Sapporo。好啦，我哋去咗市集先啦。因為市集咧係向住電視塔嗰個方向，電視塔而家好靚。頭先6點就喺計時。塔嗰度行到過嚟，呢度其實1分鐘都唔使，但係跣地，所以成日都喐下喐下，撲下咁樣行到過嚟，其實係真係會有撲嘅危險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咗市集先。
係食物啊，啲小食啊。咁你食完啲小食要 return 翻啲 container 翻嚟，咁係希望佢哋嗰個垃圾收集做得好好。你望下，自己要分廚餘啦，即係唔可以就咁抌落去嘅。咁跟住有筷子啦。好認真㗎，人哋唔係好似你美國啊其他地方咁樣樣，唉求其啦是但啦 recycle 啊，哎呀佢都得嘅啫咁。咁凍唔通飲啤酒？唔好啦，好彩頭先食完個鍋物，即係火鍋，又唔係火鍋，鍋物，即係用一個鍋煮熟嘅嘢食，但係唔consider就係火鍋嚟嘅。呢個係蠟燭燈，好靚啦！你哋啲氣氛啦，好過好過我屋企啊！我屋企嗰啲簡直就係咩氣氛啊！自己開個陳奕迅同郭富城嘅 Christmas song 出嚟，就最好氣氛啦，係咪？呢度都算係札幌嘅好 prime 嘅 location， 大通公園。好香啊！但係我食飽啊嘛，會唔會係啲譬如熱嘅紅酒啊咁樣樣咧？真係好容易就會跣低，唔係講笑，膝頭哥啊俾佢重創咗幾次。越嚟越近啦，我哋去到電視台。因為佢哋行路可以咁穩健，我暫時係冇見到有人跌低喺個雪地上。如果我跌嘅話，相信係大通公園唯一，亦都係第一個。哎呀，跣喺呢度嘅人，通常跣嘅都係咩人？會唔會係外國人？本地人係唔可能。傳說中嘅電視台，呢度應該係頭先我喺3丁目，呢度應該係4丁目啦，即係大通西同4丁目就會見到咁靚嘅電視台，真係好彩啦！佢哋市集應該係12月頭開始，咁我咁巧嚟到，只要身上邊係皮膚外露嘅，都會凍到僵咗。但係而家只係12月頭 ，nothing serious， 已經搞到我咁。好孱仔強，好過去對面望下先。睇下啲人點行路嘅？你係鞋踭嘅，都行得好過你。唔係喎，佢哋都係跣過去嘅。哦，唔係，但係呢兩個外國人嚟嘅。我試下用我嗰個雪地行路法㗎。對鞋傷啲定個膝頭哥傷啲？因為咧佢唔係持續落雪，佢落一下又見下冰，落一下又見下冰，所以係好容易跣低。哦，原來塔嘅下邊有個餐廳，未去到塔頂，但係我諗唔係叫23樓嘅。
嗰度最低限度7、8樓啊，係。札幌電視塔，地鐵站就係大通，其實都唔係好遠。我由札幌嘅大站行到過嚟，我諗唔周圍望呢望路嘅，我諗係10零分鐘就到。咁啊，但係又可以搭地鐵 underground。廣場噴水池，但係嗰度亂咗。唔帶手襪唔得。Hello，呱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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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呱。全場最好精力嘅兩個妹啊！かわいい。大人しい。びっくりした。好乖。呢度真有一個好乖。係你。今日買咗個神器。鞋底神器，令到豬。
我嗰個神器好似真係行得輕鬆，會唔會人哋溜冰咁？依家係歐文，個老細係歐洲人，一睇個樣就知。梗係咁講，琴晚都見過佢，佢喺度世界性巡迴表演，加糖滾滾滾滾。佢就係負責企喺呢個 corner 嗰度做表演，加糖係咁生糖，好多糖，炒。佢頭先最緊張嗰條係同人講緊個 waitress， 所以喺度做下表演先，做表演吸引下呢單對聖誕氣氛好緊張嘅本地居民。厭世老細，我覺得佢都唔係好想做㗎啦。我見到啲小朋友咧係行路好似踩冰咁，跣下。老人家就好似我琴晚咁樣，用個膝頭哥頂住。但係今日我唔使啊！我今日居然走去買咗個雪地神器，行雪地神器，希望係一個好嘅decision。